Hello，大家好，我係 Huin。咁之前咧，我喺 Threads 嗰度咧都有寫過一啲關於加拿大時裝嘅嘢啦，都有人 comment 問我咧，就話有冇一啲 vintage store 推介啊？絕對有嘅，絕對係我最中意行嘅鋪頭之一嚟嘅，超中意去 vintage 同埋 thrift store 度尋寶，所以咧我係有好多貨可以推薦噶。咁可能有部分人咧都唔係好知 vintage 同埋 thrift store 咧係咩嚟啦，咁所以我都講一講啦。咁 vintage 咧就係指一啲20年以上嘅一啲衫啦、小物等等嘅。咁 thrift store 咧就即係二手嘅東西，有啲鋪頭就會將佢兩者係 combine 嘅。咁所以你係可以喺 thrift store 嗰度揾到 vintage 嘅。咁都有機會有啲鋪頭咧就淨係 specifically 咁講，就話我呢度淨係賣 vintage 嘅。咁就淨係會係有啲比較舊年代嘅東西咁樣嘅。咁今次咧我就會將佢兩個 combine 嚟講啦，因為我諗你哋想揾到嘅一啲衫咧都會喺呢一啲鋪頭度揾到，咁都係一啲比較復古啦。去到最尾咧我仲會去介紹一啲關於 thrifting 嘅一啲資訊啦，係啦，一啲 tips 啦，同埋一啲 vintage market 咁樣嘅。咁所以咧記住睇到最尾啦。咁首先咧第一間我想介紹嘅咧就係 Common Sort， 咁佢係咧我最中意嘅 thrift store number one 嚟嘅。咁咧佢總共有4間分店，3間咧就喺多倫多，另一間咧就喺 Montreal 嘅。呢一間鋪頭咧的而且確咧係我最愛，絕對係因為咧佢放喺鋪裏面嘅衫咧真係幾精挑細選啦，同埋新淨嘅。我會覺得咧買衫唔一定要睇牌子，但係有時候咧有牌子嘅衫咧喺面料同埋 cut 上面咧都會落翻咁上下功夫嘅。而 Common Shop 收翻嚟嘅衫咧，佢哋比較大比例咧都係有牌子嘅，可以上至出名嘅設計師品牌，去到一啲小眾嘅高質品牌啦，或者係一啲大眾品牌咧，佢哋都會有嘅。咁今次咧我就揀幾件俾大家睇下先。咁首先咧就係呢一件灰色嘅娃娃西裝裙啦，佢係嚟自紐約嘅時裝品牌 Theory。我覺得咧呢條裙咧雖然簡潔啦，但係佢嘅面料咧係真係好舒服嘅，同埋咧佢嘅剪裁咧真係又利落又可愛，感覺咧係可以符合一啲正裝場合去到着嘅。咁第二條咧就係 Marni 嘅呢一條藍色裙啊，咁佢嘅上手質地咧都非常之順滑，可惜啦佢嘅 cutting 咧令我覺得有啲顯露，所以我最後都係冇買到嘅。第三條咧就係嚟自 J Crew 嘅格仔裙，一試上身咧我已經覺得咧佢係我嘅嘢嚟噶啦。佢嗰個魚尾卡咧，咁就啱啱好遮肚我嘅小腿圍嘅，我覺得咧超級適合夏天野餐着，甚至可以野餐步都慳飯。不過呢個唔係我講嘅，呢個我男朋友講嘅。跟住落嚟呢，我就要介紹一間呢自80年代初呢就已經存在嘅 vintage shop，咁佢就係 Black Market。咁佢最初呢，佢嘅受眾呢都係一啲 punk rockers 啦、音樂人啦，同埋附近嘅大學生。咁而家呢，都慢慢變成一間呢包羅萬有嘅 vintage shop。所以呢，當你入到鋪頭嘅時候呢，有時候都會揾到幾多嘅 band T 嘅。咁佢嘅價格定位呢都非常適合學生。咁就以我呢一件 Columbia 嘅褸為例啦，我喺 Christmas sale 嗰陣買。折後咧就16蚊一件嘅啫。咁今次咧我都忽發奇想啦，喺 shopping 嘅時候咧就做咗個20蚊 challenge 俾大家睇嘅。咁就睇下咧我可唔可以咧成功用20蚊買到春夏季上下身2件一 set 咁樣嘅。咁首先俾大家睇下呢一 set 先。咁上身咧我就揀咗一件紅色嘅 Mickey Mouse T-shirt， 咁就5蚊嘅。跟住咧本身豹紋咧呢一件裙仔咧我都好中意，係10蚊嘅。咁但係咧由於腰圍太鬆啦，咁所以咧我就選擇咗第二條裙。咁呢一件豹紋咧就當俾大家參考下呢個襯法啦。好，咁換過第二條裙仔見大家先。好，咁我而家咧就揀咗一件咧係一樣價錢嘅。咁今次嘅腰圍咧就啱翻啦。咁總共咧就15蚊，咁就上身5蚊。下身10蚊，但係如果我真係想揀埋 accessories 咧，好似咁樣襯晒成 set 咧，就會超 budget 啦。反而咧，我發覺咧，佢呢一頂帽咧係比一件衫貴嘅，咁就25蚊嘅，咁所以咧自己都最後冇買到。好啦，咁20蚊 budget save 上下身2件。好，咁另外一套，我覺得咧呢一套咧有啲似預備去森林探險咁。其實下身呢一條褲仔咧，感覺咧佢都可以襯到一啲幾 Y2K 嘅感覺嘅。咁就介紹翻先，咁就上身咧就5蚊啦，下身15蚊。咁 backpack 咧就係25蚊嘅，咁所以拜拜 backpack。咁 anyway， 咁上下身咧都係繼續符合翻呢個 challenge 嘅，咁就20蚊 challenge 完，任務完成。
咁第三間呢，我覺得比較特別嘅 vintage store 呢，係 The Wonderland。咁一入去店面呢，就感覺到係一種柔和嘅大地色調。咁咧，你會見到佢嘅衫咧，都係比較寧靜柔和風啦，再 mix 少少西部牛仔鄉村 feel 嘅。佢呢度咧，除咗有呢個 vintage reworked pieces 同牛仔 boot 之外咧，咁佢都有同其他 artist 去合作嘅。咁所以咧，都會見到有一啲陶器啦、飾品啦，同埋香薰蠟燭咁。第四間咁就係 Second Voyage Vintage 啦。咁咧，亦都係我幫手行過 fashion show 嘅 vintage store 嚟嘅。咁記得咧，嗰陣店主幫我襯嘅好多套衫咧，都好啱我心水。咁其中咧，呢一套咧係最得我心嘅。佢入面咧係一件白色 Nike 嘅短袖 T， 再加運動短裙，跟住咧出面咧就係 Ralph Lauren 嘅綠色背心，加粉紅色呔。咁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呢一條粉紅色呔咧，佢係由 Amelia rework on 嘅一件作品嚟嘅。咁佢係再自己加咗啲裝飾上去。咁有興趣咧都可以去佢哋嘅 IG 嗰度咧繼續留意佢嘅作品。我覺得咧呢一套衫啦，呢一個襯法咧，再次咧係印證到，如果咧你識襯嘅話咧，其實喺 vintage 同埋 thrift store 咧平平地咧都可以玩到好多花款嘅。另外咧想講咧，都有見到咧好幾條好適合做婚紗嘅 vintage 裙。你係揾緊一啲 vintage 婚紗嘅話咧，都可以去睇下佢呢一間鋪頭。第五間啦，大家對呢一間 Value Village 咧應該都唔陌生。咁佢喺 Downtown Uptown 咧都有分店嘅。我覺得咧佢呢一間嘅形式咧反而咧就似係香港嘅救世軍咁，就真係立立雜雜乜都有嘅。咁我之前咧去到呢一啲衫，店員咧都係冇揀過啦，就叫我放咗喺度呢嘅箱入面，咁然後咧就俾張 discount coupon攞咧，咁就走啦。咁所以咧佢呢一度包含嘅二手商品咧就真係乜都有，有書啦、杯碟啦、衣物啦、袋鞋、玩具、家電乜都有嘅。咁之前咧自己都喺呢一度入手咗大量高質嘅杯碟，咁佢哋嘅價錢咧大概都係大概1至5蚊一隻，咁但係咧佢哋係講緊係 Made in England 日本呢啲地方嘅，而且咧仲要係可以入微波爐 dishwasher 噶。咁我之前咧都喺度咧入手過一個10蚊嘅 cheese fondue set 添，覺得超抵。突然間咧諗起咧之前睇過一套美劇 Rents， 咁佢入面嘅 Phoebe 咧以前都成日喺度話咧佢唔中意 Pottery Barn 啦，一間連鎖嘅店啦，就例如好似係我哋嘅 IKEA 咁，因為咧佢覺得咧佢哋係 mass production 嘅，係冇故事嘅，咁所以咧都中意去呢啲 flea market 度尋寶啦。咁以前咧我都會覺得未有咁大嘅感觸嘅，咁但係咧我而家就明啦，因為咧自從發現咧其實可以喺呢度買杯杯碟碟之後咧，就發現其實呢一度咧係真係好多 made in 唔同地方嘅產品啦，跟住就覺得咧 IKEA 嘅杯杯碟碟咧真係家家戶戶都有，而且用料啦價錢又媲美唔到呢度執到嘅嘢。利申雖然我唔知道咧 Value Village 呢一啲杯碟究竟背後有啲咩故事，咁但係 at least 咧我知道嘅係佢起碼咧係比較獨一無二嘅，咁所以咧自從我發現咧呢個地方可以平正咁樣買到呢一啲杯碟之後咧，我都冇再去 IKEA 買過杯碟啦。咁其實咧，除咗我上述所講嘅 vintage 同埋 thrift store 啦，多倫多咧都仲有好多類似嘅鋪頭嘅。咁有幾間咧我都推薦你去睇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哋嗰個形式啦、種類咧就會係大同小異咯，我會覺得係。咁如果佢喺你左近嘅，咁我都會推薦你去睇一睇嘅。咁就包括有呢個 Coffee and Clothing 啦，咁佢就喺東區唐人街嗰邊嘅。不過咧我自己幾中意嘅係入面咧，佢係有間 barber shop 嘅，我會覺得咧佢嗰度嗰個 barber shop 都好型。大家如果有機會咧去睇嘅話，記得睇埋個 barber shop 啦。跟住然後咧，仲有呢個 Papa Love Vintage 啦，跟住爸爸完咧就到媽媽啦，媽媽 Loves You Vintage 啦，跟住仲有呢個 Good Market 啦、Good Juice Box 啦，呢一啲咧其實都係一啲幾唔錯嘅 vintage store 嚟。咁如果喺附近嘅話咧，都不妨入去睇下啦。咁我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咧，我之前喺 vintage 同埋 thrift store 尋到嘅寶啦。咁首先咧就係呢一件翠兒衫，中意佢嗰個絨色啦，超級 sharp， 但係佢嗰隻色咧都好 vintage， 都唔係話真係好難 carry 嘅。係啦，有時咧我想頹頹地咧就咁呢一件啦，跟住再加條寬鬆嘅闊腳褲，再加件 cap 帽，其實已經出得街，好正，超級舒服。咁你都可以睇下我嘅 mix and match。跟
住咧，另外一件咧都好推介嘅咧就係呢一件啦。咁呢一件咧我就喺 Second Voyage Vintage 度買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件 Blouse 係啦，咁就係啲邊邊好靚嘅藍色，一隻 matte 去片。跟住咧，到最後咧，我想介紹嘅咧就係呢一件貓貓，超可愛喎！你話佢頹 T 又唔係頹 T 喎，佢都有啲 graphic 俾你嘅，跟住但係好舒服咯，好中意。最中意着嗰啲咧 oversize 啊，跟住然後配牛仔褲，跟住已經出得街，好正我覺得。我已經介紹完畢啦。咁其實咧，其中2件衫咧，我都係喺呢個 Vintage Market 嗰度買嘅。咁嗰陣就係去呢個 Good Friends Market 啦。其實我之前喺 Fresh 嗰度咧都有提及過佢哋嘅，咁都有推薦過佢哋其中幾個自家 local 設計嘅 brand 啊，同埋一啲比較特別嘅 Vintage shop 啦。咁如果你想去睇嘅話咧，你都可以 refer 翻去 Fresh 嗰度睇翻我寫嘅文啦。係啦，咁總結嚟講咧，我自己係真係超級中意 Vintage 同埋行呢個 thrift store 嘅，有好多market 咧，我自己都好中意行嘅，咁我可以推薦幾個俾大家啦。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Toronto Vintage Show 嘅，佢係一個唔同嘅 vendor 嚟到去組成大型嘅市集嚟嘅。佢個大型程度咧就係咧，佢個 venue 咧係喺呢一個 exhibition place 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因為佢係需要入場費啦，佢每一年咧佢嗰啲 vendor 其實都有啲可相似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你只係需要揀1-2年或者隔年去就可以啦。我喺嗰度咧都見到係有好多嘅一啲杯碟啦，因為佢有幾間咧揀得好靚嘅杯碟嘅。我最深印象咧就係其中一間咧，佢係賣好多 Fire King 嘅，咁亦即係咧花樣年華張曼玉咧，佢哋拎住嗰對玉杯係啦，嗰對綠色嘅一隻杯，因為我自己都係好鍾情呢一個 Fire King 嘅牌子嘅，咁所以咧當我見到佢係有成埲牆都係 Fire King 嘅時候咧，我係深深眼咗咯。而且咧佢個價格咧對比於喺香港買 Fire King 咧，其實係真係平好多咯。離身前2年去睇嘅係啦，咁所以我唔知佢而家加咗價未啦。咁但係對比翻嗰陣即係香港同加拿大嘅 market 咧，我會覺得加拿大嘅價錢咧真係平好多啦。跟住仲有 The Welcome Market 啦，跟住仲有另外一個咧就係比較入門級數嘅 Kensington Market 啦。點解我會稱佢為入門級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其實佢嘅鋪頭咧嘅質素就還好，比較舊嘅，同埋佢個款式唔係話太特別咯。咁所以基本上我未必會真係買到嘢啦。咁喺介紹完咁多 Vintage 同 Thrift Store 之後咧，咁我都想同大家講啲 shopping tips 嘅。係啦，咁始終咧因為 Thrift Store 同埋 Vintage Store 所售賣嘅貨品咧都唔係全新嘅，咁所以咧其實有時候咧你會見到佢哋會有啲污漬啦，又或者係一啲破洞咁樣嘅。咁就好似例如我呢一件啦，咁其實我喺購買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會檢查清楚嘅。咁我會見到咧，其實佢喺手袖位咧，佢都已經有一啲破洞嘅痕跡啦，即咁樣。咁其實我自己量過，我就唔係好介意嘅。我會覺得咧，佢係有少少做舊感添嘅。但係咧，如果你係一啲介意呢一啲窿窿，就真係自己買嘅時候咧，記得要 check 清楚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咧，當你買完呢一啲衫翻去嘅時候咧，記得咧都要清洗乾淨啦。咁因為咧北美都非常之流行呢個 bed bugs 啊、dog lice 呢啲寄生蟲啦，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啲蟲蟲有機會咧係經由上一手咧帶去你屋企嘅。當你去做一啲 thrifting 嘅時候咧，買完呢件衫之後咧，就最好即刻拎去洗嘅。如果件衫可以嘅話，最理想嘅情況下咧就係烘乾嘅，因為始終咧高溫同埋適當嘅長時間，咁就可以殺死呢個 bed bugs。第3點，我會覺得係要小心一下呢個冒牌嘅衫嘅。有部分商店咧，其實佢會混雜咗一啲名牌嘅貨品啦。咁但係咧呢一啲名牌嘅貨品咧，其實你一望咧，其實就知已經係冇牌噶啦。因為咧，其實我喺 Value Village 咧，我係有見過一啲超級容易認嘅冒牌衫啦。佢 Burberry 啦，20蚊一件啦。跟住咧，佢嗰啲做線位超差，佢嗰個 tag 咧係同真品咧係完全不符嘅，因為呢啲都可以上網 check 得到。咁呢一件咧一定係假噶啦，因為我第一間咧我都有介紹過 Common Sort 嘛。
咁其實佢哋都有一啲 brand 嘅衫啦，咁我唔可以 guarantee 話你100% 咧係正品嚟嘅，咁所以我會覺得咧，當消費者去買呢件衫嘅時候咧，都一定要 check 清楚先好購買，做足功課啦 ，check 清楚嗰啲 tag 啊，望一望佢嗰啲線啊，或者係一啲質地咁樣嘅，係啦。咁如果你話我真係唔知係咪真喎，咁我會寧願你去一啲 consignment store 去到買咯。嗱，咁因為 consignment store 係有第三方認證嚟到去，就會 sure 到嗰一件衫咧係出自於真係嗰個品牌。係啦，咁如果你係真係好着重呢個牌子嘅真價啦，又想買一啲牌子嘅衫啦，咁我會推薦你去 consignment store 而唔係 thrift store。第四點啦，咁就係我都想講一講，就係有邊一啲 brand 咧係喺 thrift store 啦、vintage store 咧係比較 popular 嘅。咁如果你而家眼下咧係想 aim 呢一啲牌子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你都可以大可以去 thrift store 嗰度咧揾一揾先，因為咧佢哋嗰個價錢咧對比門店真係相差好遠咯。咁譬如係 Levi's 啦、Denier 啦，跟住仲有呢一個嘅 Ralph Lauren 呢三個牌子咧，其實你會可以喺 thrift store 啦、vintage 咧都好容易揾得到嘅。咁尤其係 Levi's 啦，因為佢哋咧門店咧其實基本上咧一條長褲啦都要講緊係150蚊，咁但係咧，其實你喺 thrift store 買嘅時候咧，就可以係40蚊就入手。同埋咧，你知啦，因為牛仔褲咧，其實如果你係用舊咗咧，某啲洗水色咧，佢會更加出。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如果我係着一啲二手嘅 Levi's 咧，我絕對係唔會介意嘅，同埋更加係有特色添。Ralph Lauren 我諗大家都知㗎啦，係啦，咁大概 thrift store 嘅價錢咧，我見普遍咧都係大概40蚊度嘅，係啦。咁而呢一個 Denier 咧，個皮褸嘅牌子嚟嘅，咁佢就大概做到40蚊至80蚊一件，睇翻佢嘅新舊啦，同埋佢哋嗰個唔色嘅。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分享嘅話咧，記住咧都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都可以嘅。我喺 IG 咧同埋 Threads 咧都會間唔中去分享翻一啲穿着嘅，咁佢個 content 內容咧都會唔同嘅。咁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記得 follow 翻啊！今次分享到呢度，拜拜！俾大家睇下，我真係做足功課噶，因為咧我講嘢真係好差啦，跟住咧我成日食螺絲啦，多謝朋友仔剪接師幫我剪咗咁多我啲食螺絲嗰啲位，所以先俾大家睇到我講嘢咁順暢。跟住咧，我真係做足好啦。大家如果真係見到我嘅用心良苦，唔該支持，多謝。